大家好啊！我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咁大家可以去下面嘅連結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同一時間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歡迎大家可以報名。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記得 WhatsApp 我哋。大家又有大升啊！好多時候同學買入咗隻股票最難嘅位就係要去定一個止蝕啦。因為好多時候升咗又唔想拉高個止蝕，亦都冇一個明確嘅位置俾我哋去知道點樣拉高嗰個止蝕。同一時間亦都唔想要成日去望住隻股價，咁有時候淨係想拉高個止賺俾佢平倉啫。咁到底應該要點做呢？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嘅指標，幫到大家去設定自己嘅止賺止蝕，而且當個股票升嘅時候甚至可以拉高嗰個止賺止蝕由佢最尾自動平倉。大家記得 subscribe 翻我個 YouTube channel 係啦 ，CLS 翻撳埋個鐘仔啊！好啦，新年快樂嚇，咁多位補翻句。咁我哋立即開始啦。咁大家見到呢一隻股票就係 Intel 啦，假設啫 ，OK， 我哋以一個當係自己無敵嘅理論啦，咁我哋見到呢一度反彈翻上去啦，咁我哋就喺呢一度入咗市啦。入完市之後你見到呢隻股票嘭嘭聲升，嘭嘭聲升。好啦，但係我哋唔知道幾時平倉喎，有咩指標可以方便到我哋去操作唔同嘅股票嘅時候，大概知道咩位平倉呢？記得冇一個止賺嘅指標係特別準，100%安全，100%俾你賺到最尾。咁我哋純粹係俾我哋做參考啫。你記得呢一樣嘢啊。好啦，咁呢一個指標叫咩呢？叫 ATR Stop Loss Finder。如果大家本身係有學過一樣嘢叫 ATR 嘅話就明白咩叫做 ATR Stop Loss Finders 啊。ATR Stop Loss Finders 就源於呢個真實平均波幅啊。簡單啲嚟講，呢個真實平均波幅就係講緊最近個市場呢一隻股票嗰一個股價嘅波動值啦。OK， 咁好啦，我哋大概知道係波動值，最近個波動值係1個半。隨住隻股票升嘅時候佢個波動值係會升到3蚊，甚至更加大嘅。好啦，咁個 ATR Stop Loss Finder 作用係咩呢？就係俾我哋去清晰到底最近嘅 ATR 即係下面一條綠色線啊。咁我哋將呢條綠色線變粗啲啊。好，變粗啲先。個顏色閃靈靈啲先。好啦，有咗個 ATR Stop Loss Finder， 好處喺邊呢？嗱，第一樣嘢如果假設我哋喺呢一度入咗，好啦，34.06啦，咁我哋初頭個止蝕就會 set 喺邊度呢？就 set 喺呢一個足嘅低位。但係隨住升咗上去嘅時候我哋想拉高個止賺，我哋應該要點做呢？好簡單嘅啫，就係將嗰個止蝕放喺更加高嘅線上面啦。你見到呢一度佢就去到32.09啦，止蝕線，即係呢條下面綠色呢一條就係止蝕線啦。好，隨住不斷升到去呢一度嘅時候止蝕亦都拉高咗啦，亦都係見到呢一度止蝕拉高咗，拉高到左上角，大家留意個 number， 留意呢一個 number。綠色嘅 number， 咁佢就會將呢條線拉到32.8毫9嘅。咁好多時候你就會覺得如果我喺冇呢條線嘅情況下，你就可能拉個止蝕拉到去邊呢？可能拉到呢個位啦。OK， 甚至隨便拉一個位啦。咁其實我哋交易入面我哋係希望交易係有連貫性，俾我哋更加有冇指標簡單啲揾到一啲位，係更加容易做參考嘅啫。好啦，呢一度32.8毫9，好，下一日又升咗上去啦。咁你見到個止蝕拉到去33.9毫。好，隨住時間推移我哋只會拉高而唔會拉低，去到34.3啦。又隨住時間我哋不斷咁樣拉高。好，就拉到34.8毫1，隨住時間拉高到有一日38.01我哋就平咗倉啦。跌翻落嚟之後同樣道理，假設啫，我哋又喺呢度位入翻啦。好啦，呢一個指標點樣幫到我哋呢？當我哋嗰個止賺不斷拉高嘅時候，綠色線我哋又拉上去啦。嗱，我將呢條紅色線36.8毫半，我就拉止蝕拉到呢度，拉到最尾呢一度啦。39.6毫1打咗止蝕啦 ，OK， 咁我哋又成功做咗一個止賺嘅 trade 啦，咁就俾我哋更加簡單咁睇到到底我哋個止賺止蝕喺邊啦。其實成個
指標咧非常之易用嘅。假設如果你覺得咧呢一個嘅ATR 咧實在太個成數太細啦，好容易就中到個止賺止蝕喎，咁點咧？你可以呢度放大少少嘅，你可以拉到2啦，甚至3都 OK 嘅。咁我個人覺得咧個半咧其實係比較適合咧大家去做交易嘅時候用嘅。如果唔係，否則咧你嗰個止蝕太大咧長期落去咧你未必係真係盈利到嘅。咁好啦，嗱呢個指標咧其實好容易揾嘅啫，就係 ATR Stop Loss， 亦都係免費嘅，亦都係非常之啱咧。你用喺唔同嘅股票啊，無論大價或者細價，無論佢係9992又好啦，美股又好啦，港股又好，你見到咧佢每一隻股票咧都會因應佢嘅位置咧 ，OK， 假設我哋買入咗喺呢一度啊，隨住時間嘅推移咧，你會見到呢一條綠色線咧就越升越高，慢慢升到呢度，慢慢升到呢度。慢慢將個止蝕升到呢度，咁咧隨住時間咧，你就個止賺就會推得越嚟越高，哪怕佢真係 gap down 都好啦，你亦都可以好快速、好迅速咁樣咧喺個市場上面咧平倉噶啦。好啦，咁咧呢一個指標有咩好處咧？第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將咧原本嘅 ATR 咧變成咧更加具體嘅數字咧，或者具體嘅一條線咧放咗喺幅圖入面，咁咧你就更加可以簡單咁樣咧將個止蝕拉低拉高，去進行所有嘅操作啦，亦都唔需要咧去計住 ATR 啦，243蚊嘅你就要減 1.5 倍去到升咗啦，呢度又要乘翻係12乘以 1.5， 佢就慳咗呢一個步驟俾你。同一時間咧，呢個指標咧又係非常之好啦，免費啦。OK， 同一時間咧，你亦都可以改自己中意嘅，例如咧有啲同學咧會中意用指數移動平均啦 ，OK 普通嘅 smoothing average 啦，甚至當你咧想個價格或者嗰個成數咧拉翻去合理啲嘅，例如2啦 ，OK 同一時間咧就唔用最高最低價啦，而係用收盤價去做一個 ATR 嘅參考，亦都可以嘅 ，OK 非常之有彈性嘅。亦都咧講翻個壞處俾大家聽啦。嗱，呢個指標咧有咩問題或者有咩唔好咧？第一呢一個指標咧純粹咧係一個簡單嘅參考俾大家啫，用 ATR 做一個簡單嘅參考。佢咧如果對比咧平時我哋成日用開嘅一個固定範圍成交分佈嘅話咧，佢唔可以清晰同你講緊咧邊一度係阻力，邊一度係支持。好多時候咧，特別咧係一啲比較久嘅股票咧，佢就會打穿你個止賺咧，或者打穿你個止蝕啦，即係喐兩個 ATR 落去咧先再升。咁好多時候咧，大家就會犧牲咗拉高嗰個止賺。OK， 而犧牲咗咧未來嗰個升幅啦。同一時間咧，呢一個 ATR 嘅參考止賺止蝕咧，亦都咧只係適合用喺一啲咧比較相對強勢嘅股票入面嘅。如果咧打個比方我哋用喺一啲咧成日有波幅冇升幅嘅股票咧，打個比方，我哋喺呢一度呢一個升勢買入咗，你見到咧好慢慢喐，慢慢喐。慢慢喐 ，OK。佢咧如果係一啲好弱嘅股票，例如以中芯為例如果忽略咗圖形去睇咧，你見唔到上面度升咗幾次都升唔穿嘅話咧，你就好快咧，明明係賺多啲嘅，都要夾翻落嚟 ，OK。因為最高咧係差唔多由呢度買入啦，係賺咗10蚊嘅，但係最尾咧即係賺得個7蚊，甚至得嗰幾蚊啫，係啦，69蚊入，最尾72蚊平 ，OK。咁所以咧呢一個指標亦都有佢嘅缺點嘅，咁所以當然啦，冇一個指標係兩全其美嘅啦 ，OK。咁好啦，分享咗呢個指標咧，希望呢個指標咧可以幫到大家。今日咧分享嘅時間完咗啦，我哋下段片再見。